大家好，我係 Polo。而家咧，我哋全球嘅人類咧喺 nervous system 上面咧，喺我哋嗰個神經系統上面咧，就進行緊一個嘅分類啦，即係所謂嘅叫地球嘅篩選咁樣樣啦。咁其實咧呢一件事咧就一直不斷喺度進行當中啦。咁而家咧係去到非常之白熱化、好激烈嘅時候噶啦。咁咧去到最終咧，咁其實呢嚿嘢咧，呢一個嘅分類咧嘅結果咧，就應該會係喺咁好大機會咧，就會同2026年嘅8月呢個 Solar Eclipse 咧就有關㗎。咁呢個 Solar Eclipse 咧就真正睇到呢個 Solar Eclipse 嘅地方咧，即係食到最正嘅地方咧，大家估下喺邊度先？咁咧呢個地方咧就係近排咧，即係呢半年嚟啊嚇，係喺國際間上面咧非常之鬧得熱烘烘嘅一個地方。呢個地方就係 Greenland 啦。咁關於 Greenland 嘅呢啲嘢咧，咁我就喺晏少少嘅時候咧就會講㗎啦。咁咧而家喺我哋嗰個星象上面咧，其實土星咧即係山羊座嘅代言人啦嚇。咁山羊座咧佢嗰個環境上面咧就係代表住一啲生意人啊，即係嗰啲 CEO 啊，一啲有頭有面嘅學者啊，政府啊，一啲好大嘅機構啊，或者係architecture 上面咧，即係總言之喺社會上面咧係一啲最重要嘅一啲組織咁樣樣啦。或者公司咁樣樣嘅。咁而呢一個山羊座嘅代言人咧，即係佢嘅代言星咧，土星咧，而家咧就依然仲喺雙魚座嗰度嘅。咁呢個計算咧就係13占星嘅計法啦。咁土星咧就會其實咧 stay 喺雙魚座咧係直至去到2028年嘅4月中嘅。咁呢個代表係咩咧？其實之前都講過幾次啦，咁但係因為實在咧係即係有好多嘢要講嘅，關於土星喺雙魚座。咁我哋講翻呢個土星啦，佢嗰個嘅能量咧係代表住乜嘢啦？係點樣去幫我哋人類啦，或者係點樣去善人類啦嚇？因為我哋每粒星咧都係有兩個極化嘅咁。咁佢好嘅嘢咧就係包括係警覺性啦，即係所有嘢咧都係要提醒12分精神去掄一掄，去完全消化，去重新再組織嘅呢一個嘅能量，亦都係代表住咧 consequence 嘅，即係所有嘢嘅後果。喺呢一個嘅 moment 咧，其實好多人咧就會唔覺意咧係犯咗一啲嘅惡性嘅因果循環咧，其實自己唔知嘅。咁但係可能去到埋單嘅時候咧，咁就勁大鑊噶啦，係啦，因為雙魚座咧就係喺我哋13個星座入邊咧係包底嗰個啊嘛，咁所有嘢咧一 flip 咧就全部 flip 晒出嚟噶啦咁。咁而咧呢一個嘅土星咧，亦都係一個 binder 嚟嘅，即係好似好多文件咁啊散收嘅，咁我哋咧就需要一個 file 嘅 binder 咧去夾埋佢，咁咧就令到件事咧就非常之清晰啦。咁同一時間啦，因為而家坊間咧咁就好多人都會話土星咧其實係啱啱進入咗呢個嘅白羊座嘅，咁喺 zero degree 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係一個 new era 嘅一個時間咁樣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去 skip 咗呢2年半嘅時間咧，係因為2年半之後咧，我哋13占星嘅一個土星先至係真係正式進入白羊座噶嘛。咁所以其實咧 within 呢2年半嘅時間咧，大家其實係真係需要咧提醒打醒翻24分精神啦，因為好多陰濕嘢咧，其實而家係不斷一路喺度 roll out 出嚟嘅，咁不斷咧喺度繼續 trap 好多唔同嘅人啦吓，咁呢件事就真係 worldwide，咁所以咧大家所有嘢咧都真係要格外小心，因為呢一樣嘢係關乎於咧我哋能唔能夠咧繼續係擁有我哋個靈魂，繼續去知道自己做乜，而唔係受人控制嘅。咁所以相信啦，呢2年半咧就Lightworker 啊、Starseed 啦，我相信其實好多咧就已經係更加之進行好多呢啲咁嘅分野㗎，好多呢啲嘅 split 㗎啦。國際嘅政治角力當中咧，咁其實我哋已經見到好多嘅分裂㗎啦，包括咧好多嘅 Lightworker 啊、Starseed 啊，好多咧係pro 咧 DOJ 嘅人咧，咁其實而家係已經去到差唔多冇得救嘅。咁如果大家咧有睇到我上2次啦，我講嘅關於Donald Trump 同埋一個嘅邪教組織嘅關係嘅話咧，咁我相信呢啲朋友咧都 get 到我講乜噶啦。咁但係如果唔清楚嘅人咧，咁我請大家就可以去睇翻我呢個嘅 video 啦。
嗱，咁佢頭先咧講嘅土星係雙魚座咧，都係比較淺層啲嘅一個 awareness 啦，即係需要提高警覺嘅嘢啦。咁其實第二樣嘢咧就係關於 transhumanism 啊，即係呢個超人類主義。咁咧聽起上嚟咧好似好勁咁樣樣啦嚇。咁其實咩叫 transhumanism 咧？咁其實喺外國咧，即係尤其是喺美國啦，咁其實有好多 project 咧就已經係進行緊咧呢個超人類主義嘅實驗啦。咁其實已經做咗幾廿年噶啦。咁喺我之前有啲嘅video 咧，其實都講過少少嘅。咁咧，因為其實呢排咧，啱呢幾日咧，即係關於Epstein Files 嘅新聞咧，就炒到好熱啦嚇。即係好似話即係表面上就話係呢個，哇真相咧就好似紅堤咁樣就爆晒出嚟咁樣樣啦。即係喺呢個DOJ 領導之下嘅政府咧，咁就發放出咧一啲關於 Jeffrey Epstein 咧，即係呢個隱藏咗好耐嘅人客嘅名單咧，咁啊終於咧就 release 咗某部分出嚟啦，咁樣即係雖然咧就話係有幾百萬頁咁樣樣啦嚇，咁其實咧都仲有一大部分咧係未公開嘅，咁而且咧佢嘅 document 入邊咧，即係佢公開嘅 document 入邊咧，其實咧係有好多嘢咧係揾黑筆咧查住咗係睇唔到嘅。咁佢哋嗰個意思咧就係話我查咗佢就係因為我想保護呢啲咁嘅證人嘅，咁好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咁嘅 files 咧就喺美國咧司法部嗰度咧其實都搞咗都好幾個月噶啦，即係就呢單case 咧咁就揾咗好多證人，即係所謂證人啦咁樣出嚟喺度查啦咁嘅。咁好啦，而家佢揾到嘅嗰啲所謂嘅證人咧就好笑啦。咁其實咧大家都係喂，無論呢個共和黨啊或者係民主黨啊，即係其實咧大家咧都係有呢個客席名單上面嘅人物嘅。咁所以咧，其實點解佢哋要炒呢個咁嘅 Epstein Files 出嚟咧？咁因為其實呢一班識嘅人識嘅幫咧，佢哋最叻嘅係咩咧？就係 manipulate 人類嘅思想同埋情緒啊嘛。咁咧以至咧就達到咧喺背後咧，佢哋就繼續進行佢哋嘅計劃啦咁樣樣。咁其實呢個計劃就係關於呢個超人類主義嘅 transhumanism。咁點解咧？咁其實咧。即係關於呢啲戀童癖啊，或者係性醜聞嘅呢啲咁嘅新聞咧，其實好多時咧查嚟查去咧，只不過咧最終都係揾一條友去祭旗嘅啫。咁之前就係呢個 Puff Daddy 啦，即係嗰個rapper 啊Puff Daddy 啦。咁而家咧就係呢個 Jeffrey Epstein 啊咁。即係可能咧，佢哋查嚟查去咧，其實都唔會有人公開咧係關於背後咧佢哋嗰個資金流動嘅嗰啲咁嘅證據嘅。喺美國方面咧，其實咧不斷係有好多嘅無論係私家偵探啊，或者係一啲獨立嘅新聞記者或者一啲嘅作者咧，其實咧都係作出一啲好深入嘅調查噶。咁其中一位咧，佢真係好 sharp 嘅一位嘅 investigator 咧，咁佢叫Whitney Webb。咁喺佢嗰個調查入邊咧，其實佢出過幾本書嘅。咁佢亦都不斷咧都係有透過呢個佢嘅網絡啦，咁就即係發放咧佢所調查到嘅消息嘅。咁而佢咧不斷喺度更新當中咧，都有喺度提到咧，其實呢個 Jeffrey Epstein 咧嗰個背後咧，咁大家好多人都知啦。咁佢原先咧就係一個不值一文嘅一個所謂教師咁樣樣啦。咁然之後咧搖身一變咧就成為咧一個financial planner 咁樣樣啦。咁而佢嗰個即係根據 Whitney Webb 咧，佢第一個嘅億萬富翁嘅客仔咧，就係一個叫做咧 Leslie Wexner 嘅一個 billionaire 啦。咁而呢個 billionaire 咧，佢曾經所擁有嘅公司係咩咧？就包括即係最表面啦嚇嗰陣咧 Victoria's Secret 啦，即係買內衣嗰間公司啦 ，Abercrombie 啦，第三咧 Bath and Body Works 嘅。咁呢啲係即係其中一啲消費品嘅一啲品牌啦。咁其實咧仲有好多其他嘅一啲東西嘅，包括咧呢個科技公司啦，或者係好多其他嘅投資公司嘅。由呢一個嘅線索咧 ，Leslie Wexner 呢個有錢佬咧。佢其實佢近排咧，即係尤其是喺由24年開始咧，佢就有成立咗一間公司嘅。咁嗰間公司咧，就同而家喺美國政府班子底下咧，已經係進行緊一啲嘅 project 啦。所聯繫嘅一啲科技巨頭咧，係有千絲萬縷嘅關係嘅。因為咧，通過呢一間公司咧，咁呢間公司叫CoreWeave 嘅。咁經過呢間 CoreWeave 咧，咁其實咧就同好多呢啲嘅科技巨頭咧係有一連串嘅 service 咧，就係俾呢個美國政府嘅。
咁呢啲 service 咧，咁就係包括咧就同 CIA 一啲合作嘅計劃啦，即係總言之係under CIA 噶啦，即係 CIA 有俾分俾佢噶啦。咁而呢間 CoreWeave 嘅公司咧，亦都係咧投資咗好多嘅其他科技公司嘅。另外咧就係一間好核心嘅晶片公司啦，咁就係呢個 NVIDIA 啦。咁就同呢啲好多唔同嘅科技公司咧，就一齊咧係做緊呢一個 project 嘅。咁呢個 project 咧就係叫做 DARPA 啦，美國國防高度研究計劃。咁呢個嘅計劃咧，點樣去 support 呢個超人類主義咧？咁佢哋呢個 DARPA 咧，其實係做咗好多嘅科學嘅技術啦、基因工程啊、人工智能啊，或者係人機接口啊呢啲等等嘅一啲嘅實驗。咁而呢啲實驗咧係利用咗好多即係人嘅基因啦。好多嘅胚胎啦，好多嘅小朋友啦、少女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因為佢哋要做好多呢啲咁嘅工程啊，所以咧就要用好多人類嘅活體啦，同埋器官咧嚟到去進行呢啲咁嘅研究啊。咁所以咧，其實係通過呢個 Jeffrey Epstein 咧嚟到去揾到呢啲嘅活體啦。咁當然啦，即係呢一個嘅活體做嘅實驗。即係表面上啦就係嚟到去 serve 呢啲嘅富豪啦，即係去provide 呢個性服務啊，或者係呢個拜撒旦啊，需要人嘅活祭嗰啲咁嘅嘢啦。咁活祭嗰 part 咧，其實而家public 咧都係未係公開呢啲咁嘅嘢嘅。通過呢一個嘅呢陣表面嘅衣服底下咧，其實係做緊呢啲 transhumanism 嘅呢啲嘅研究啊。咁我哋又不難發覺咧，咁其實自從 COVID 之後咧，喺美國啦、喺歐洲啦、同埋加拿大呢啲地方咧，其實係已經係開始咗咧嗰啲vaccine passport 啊，同埋而家尤其是由舊年開始咧，都開始hit 嘅，即係開始已經係使用緊嘅一啲 digital ID 啊。咁而咧呢啲嘅 digital ID 咧，到底佢哋最終咧係用嚟做咩嘅咧？即係表面上就係話我哋去方便即係 travel 嘅啫咁樣樣，即係又唔使用手咁樣乾淨衛生咁樣樣。咁但係其實咧，通過呢啲植入人體嘅晶片咧，其實去收集呢啲 data 嘅呢啲科技公司咧嘅 CEO 咧，其實佢哋係想咧就透過佢哋控制呢啲嘅 data 啦，就好似咧可以係 remote 人類咁樣樣嘅。咁其實咧呢個唔係單憑口講嘅，因為佢哋已經即係喺坊間咧網絡上面已經係有一啲 YouTuber 咧係攞咗好多證據出嚟噶啦。咁就話譬如啦，最近啦呢個 NVIDIA 嘅 CEO 咁樣啦，佢都有講啦，我哋而家係好需要用一啲實體嘅 AI 出嚟噶啦，咁樣樣表面上係一個人啦，但係其實係一個AI 嘅智能咁樣樣，即係類似啲咁嘅東西啦，咁樣樣。咁其實咧，除咗呢啲嘢之外咧，佢哋嗰個實驗咧，亦都係只要咧植入咗晶片嘅人啦，或者係生物啦，其實咧通過呢啲嘅 remote 咧，即係嗰啲data center 中心嘅嗰啲控制中心咧，咁其實係可以咧 remote 即係遙距咧係去控制嗰個人嗰啲嘅生物接收到某一啲嘅曲咧，就可以咧根據佢哋嘅指令咧而去做某一啲嘢噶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唔知點解呢幾年係無啦啦咧係有一啲人咧係即係失驚無神發癲咁樣樣啦，即係明明之前係一個好正常嘅普通人啦，但係咧無端端咁樣樣咧就哇揸刀斬人，就會揸槍去焚人咁樣樣，係我估計嘅啫。咁即係真正係咪咁咧，就有待揭曉啦。咁但係既然呢個實際情況上面咧，原來係可以，你入啲曲落去就可以發出指令去控制一啲嘅生物去作出某一啲嘅行動嘅時候咧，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就同我哋陰謀論入邊咧講咗好耐嘅關於呢一個嘅超人類主義嘅，亦都係所謂即係呢啲嘅反人類主義嘅一啲科學嘅實驗啊。咁正式咧而家係推出嘅啦。咁就同佢哋嘅一個 New World Order 咧，即係想喺2030年嘅時候咧，係已經係全球化嘅呢一個嘅 project 咧，就已經非常之接近嘅啦。咁嗱，雖然咧，我哋而家喺表面上咧就見到係好似即係國家與國家咧有好多博弈之中，但係喺我哋土星咧喺雙魚座咧喺即係呢個咁 spiritual 嘅呢一個領域範疇入邊咧，既然土星係喺度，直至係去到2028年嘅4月中，咁我哋剩翻呢2年半嘅時間咧，
其實係有好多嘢，我哋真係要非常之小心，尤其是係即係而家啦，啱啱AI 已經係開始 hit 起啦，即係好多人已經係玩到咧係忘晒形嘅一個時候啦，即係再加埋咧呢個 ego 啦，貪嗔痴嘅呢啲咁嘅心態咧，去混埋咗一齊嘅時候咧，咁其實如果一唔小心咧，就會非常之大鑊噶啦。所以咧，我哋咧仲剩翻呢2年半嘅土星喺雙魚座嘅時間咧，其實我哋最需要做嘅嘢咧，除咗係小心去使用呢啲嘅人工智能之外咧，都真係要好好去 develop 咧。我哋作為一個宇宙人類啦，即係唔係淨係地球人類啦，作為呢個宇宙人類咧，我哋嗰個做人嗰個底層啊，即係嗰個人類道德嘅嗰樣嘢，真係要把持住咯。咁我哋其實見到咧，除咗喺外國嘅環境底下咧，其實喺我哋嗰個東方嘅世界入邊咧，即係因為當物質主義咧好興盛，而且係好容易得到呢啲科技嘅時候咧，如果冇呢個精神道德嘅 backup 嘅話咧，咁其實就好容易咧會落入呢啲蜥蜴陰謀嘅想要嘅一個效果啊。所以其實去到最終咧，我哋一路去睇呢啲國際之間嘅博弈啊，或者係 econ 嘅鬥爭當中咧，其實去到最終我哋需要去學習啊，或者係成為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大家嘅鏡子嚟嘅。咁所以咧，雖然我哋每一個人即係眼見落去咧，好似係一粒好渺小嘅人咁樣樣啦，但係其實你每做一樣嘢，你每諗一樣嘢，嗰個嘅 intention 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如果你所做嘅嘢講出你個真相，但係你嗰個 intention 係 good 嘅話咧，咁我相信咧，其實對方都係會接收得到，或者你周圍嘅人咧，其實都係受到你能量咧而去影響嘅。咁當然啦，相反亦都係一樣啦，即係如果你嗰個intention 係基於呢個貪嗔痴啦，或者係權力慾嘅話咧，咁嗰個反噬嗰個效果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咁所以喺我哋咧喺嚟緊，即係而家已經開始進行嘅呢個所謂嘅 disclosure 啦，即係真相爆發嘅時候咧，我哋所有嘢咧會接收到一個嘅資訊嘅時候咧，我哋都要諗下背後發放出嚟信息嘅人其實係想做啲乜嘅咧？佢嗰個 intention 係啲乜嘅咧？我嘅情緒係點樣去 balance 咧？咁樣樣咯，係啦。咁所以咧，喺而家開始啦，咁當然啦，再去到我哋2月17號咧呢個 solar eclipse 嘅時候咧，咁應該係相當激烈噶啦。咁喺呢段時間咧，就真係額外之咧打醒咧呢個24分精神啊！咁我今日所講嘅就係咁多啦。咁我預祝大家新年快樂啊！拜拜。